好啦，之前嗰條片有啲朋友就同我講喎，咦佢部 IS250撳實唔得喎。咁呢，其實呢就仲有另外一個秘技去解除你部車嘅嗰個 VSC 嘅。咁啊，留意下嗰個腳部應該去點樣做啦。咁首先呢，第一樣嘢呢，就 make sure 咗呢你嗰個腳嘅 handbrake 呢係冇踩到嘅先。咁呢，然後呢，腳車。跟住然後踩你嘅 handbrake 落去 ，brake 一下兩下，然後 release 個 brake， 踩實個 brake 一下兩下，然後再踩翻實個 handbrake，brake 一下兩下。咁而家呢，留意下你嘅標板呢，就會出現咗呢一個咁嘅防滑嘅燈㗎啦。咁留意喎。之前呢，如果呢防滑嘅燈呢，去撳呢一個掣呢，係會有反應嘅。嗱，咁我 keep 住去撳。咁而家呢，其實呢，我而家撳緊嘅，咁撳極呢，都熄唔到佢，開唔到佢。咁你嘅車就會 bypass 晒，即係冇晒所有電子輔助㗎啦。咁啊，真係揸緊部車啦。咁唔使擔心啊。咁好簡單嘅啫，點樣去着翻佢所有嗰個穩定裝置呢？熄車。正常着翻車呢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